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4年嘅2月6號，因為我仲有3日就翻香港啦。咁點解會翻香港咧？係因為試完啦，我有個表妹美國嘅，就問你兩個出年即係2024年，今年可唔可以翻香港啊？新年嘅時候，我話唔得喎，冇錢喎。我哋嘅大慈善家舅父，佢咧就 sponsor 我同家姐一齊翻香港。點解會有呢個 ideas 咧？係因為好多年都冇一齊喺香港過年。我哋 plan 咗幾耐？起碼有半年以上，好耐㗎啦 plan 咗。但係就我屋企人就唔知我會翻啦，咁亦都唔知我啲表妹會翻啦，家姐唔知家姐翻啦咁樣。打算今年人齊齊整整一齊翻香港過年咁樣。即係超緊張啦！早喺上個禮拜上兩個星期，我哋已經一個 Zoom meeting 添嘅。咁希望成功啦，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大 project 嚟，我覺得。大家就敬請期待，拜拜。Hello， 我已經去到機場啦。頭先發生啲比較好笑嘅嘢，係我媽咪，因為頭先我想同我舅父嗰邊講話，我啲 passport 搞20分鐘都未搞到啦。我將我呢句 message send 咗去我哋個大 family group 度。香港而家嘅時間已經係2點半，咁所以我覺得應該冇人睇到嘅。咁跟住之後我媽揾我啦，咁跟住我咧係講咗一個即係完全係有啲 nonsense，因為而家 Melbourne 而家5點9，啱啱5點嚟鐘6點都未講話，公司要開會。咁跟住媽咪就話佢咁夜仲未瞓嘅咁樣，咁所以就我希望佢冇發現呢件事。係，媽咪，我哋聽日見。知佢哋上咗停車場網絡，呢位係邊個嚟㗎？係啊，全部黑。腳臂，姐姐。我哋而家好緊張啊！Pizza 唔會喺後面㗎嘛？